踩单车翻工呢一件虽然唔系咩新鲜事，但咁多年嚟都有人因为咁做而上新闻，就知道其实仍然系一件唔寻常嘅事。哇！未试过踩咁多条线，有啲紧张，有啲惊，哇！继行路翻工之后，今集试一次踩单车翻工，睇下单车系唔系真系可以当成交通工具。香港嘅道路规划又点解可以变得咁唔单车 friendly？ 大家跟埋 Sam 一齐伸手上路。觉唔觉得似曾相识？连规划都同香港好似。呢度系70年代嘅英国，原来早喺50年前，单车同汽车使用者已经发生紧冲突。即公路本身嘅嗰、那个系统同埋制度都系源自佢哋。另一样嘢就系、是人车分隔嘅呢个概念啦。呢样嘢系源自60年代初，英国运输部发表咗一个叫 Traffic in Towns 嘅一个白皮书，就系讲话我哋将来面对住汽车增长，究竟我哋应该点样去改造我哋嗰个城市规划？就系喺英国第一个新市镇叫 Stevenage 啦，咁佢系率先引入咗呢个喺汽车道路以外加设一个单车径网络嘅一个规划嘅。呢种嘅规划其实喺而家无论系大埔啦、沙田啦、屯门啦嗰啲，全部都可以见到。1978年，英国提出咗逆向单车专线，禁止机动车驾驶入某啲道路等等嘅单车友善设计，而香港只系参考咗分隔式单车径，仍然用紧40几年前嘅设计标准。其实评定一个地方系咪单车友善咧，系有五大嘅原则嘅。首先就系连贯性啦，即系嗰度嘅单车网络咧，其实系真系连贯嘅。咁第二个就系直接啦，甚至有时候咧。單車嘅路徑係比起汽車嗰個路徑係更加直接，唔會係需要繞過更加多嘅路徑先去到同一個目的地。第三樣就係安全啦。咁但係單車安全唔係只係限於單車徑嘅網絡，喺附近甚至係整個道路網絡都本身應該要係有充足嘅單車足夠安全嘅設計。第四樣嘢咧就係舒適啦，即係佢真係一個舒服嘅網絡，而唔係一個好多車。喺隔離嘅一個網絡，或者車速，就算佢過馬路嘅時候，車速唔會話太快。最後就係、是具吸引力啦，即係佢係真係要一個有吸引力嘅一個網絡，令到可能男女老幼先會係覺得舒服之餘，係真係會想去踩作為一個消遣或者日常嘅交通工具。住喺土瓜灣嘅鄉民用單車代步七年，平時出街佢會諗點樣踩單車多過搭咩車去目的地，路線使唔使上山落山，目的地有冇位泊車，都是他考虑可不可以踩单车的重要因素。有人吃饭，有人看话剧，都是会踩单车。过不到海的我就博完交通，过完海就再踩。会接驳地铁的多，有时可能会博船这样去到一个地方。现在的朋友有时见到我没有单车，他就说咦你今天不踩的，他们会很愕然。接完之后就即刚才讲一讲好像一个行李，所以其实就好像拖着个行李周围去，所以基本上去哪里都没有问题的。我想其实很多人都懂踩单车，或者習慣了郊遊踩單車徑，但可能在路面經驗未必很足夠，所以路面知識就應該你覺得是基本的要有當是好像考了一次筆試那樣都足夠了。已經自稱四歲就懂踩兩輪單車的 Sam， 因為沒有車牌，都只是得搭順風車坐前座的路面經驗，所以 Sam 都報過運輸署的道路使用者守則，要通過 MM 的考試才可以正式上路。他剛剛更新了這個道路使用者守則，即是在這個所有駕駛人士須知的一部分，新增了對於踩單車的人要有耐性和減速的字眼在裡面。騎單車者須知這個章節裡面呢都強調單車都是車咯，所以你踩單車的人是要遵守駕駛人士的規例咯，即譬如你要很熟悉那些路面資訊，那些觀察是看到政府或者是揸車人士對於踩單車的人態度是有什麼轉變的。是你踩了單車，你當你是同一個普通的駕駛者一樣，所以如果你有什麼的犯法事呢，其實在運輸署的那個記錄裏面其實會記錄住這件事的，例如好像是不給醉酒駕車啦，扣分就算你沒有車牌，運輸署是說無論你有沒有
駕駛執照，如果被人捉到而扣分咧，佢就會記錄在案，但係就冇再講其他嘢。哦，即係好似小氣寶，佢 mark 低咗先咁樣。我發現到一樣嘢咧，即係佢揸輪椅都唔可以超速嘅喎，等我揾揸輪椅嗰 part 先。你睇下，在行人路上行走時啊，佢唔可以超過四周行人的步行速度喎。但我成日都見到啲輪揸電動輪椅嗰啲過馬路勁快嘅咯。你考得車添喎，做完呢個。是不是啊？我覺得我自己現在都挺熟的。 Sam 就跟香文在土瓜灣的學車熱門地兜圈熟習路面情況，正式第一次踩出馬路。真的很多學牌啊，這裡我覺得是學牌。我現在就會，如果在單車上面呢，跟回法例，我們會有反光板和單車燈啦，自己保障自己安全，就會有頭盔啦，還有手套啦。我另外可能比較少人用的就是這個反光帶啦，還有我的頭盔上面是有個倒後鏡的。哎呀，你今天的頭盔都很熒光，其實都有那種效果。哇，好大部車，好多車。就是可能一些基本的手勢可以俾到其他司機知道你準備做啲咩啦，譬如轉右咁你會打右手啊，轉左你係啊，轉右打右手啊，轉左你會打左手啊。咁如果其他司機都識睇嘅，可能是慢車啦，或者是慢車，慢車啦，或者是舉手。咁舉手其實係一個，通常是一個停車或者一個警示 的意思的，後面的車都會知道你有些事想做，或者它會停下來。前面白色的車我未看到它是死火燈還是轉右燈，如果它轉右燈即是它準備開車出來了。哦，如果你去到那裡看到它是死火燈的，那你就過它了。所以現在看不到它 是準備開車還是怎樣的。所以其實通常就要看它會不會轉出來先。是啊，有可能前面的白色車它 shopping 完，它準備轉右出來了嘛。咁如果我係諗住過佢，咪危險咯。所以就好慢咯，踩得。誒，佢真係轉出嚟啦。係啊，我啱啱睇到司機上個白色車嘛。左邊基本上係啲泊車位嚟嘅，其實隨時司機或者佢個乘客都可能會開門上落車。咁所以我哋唔好太過靠左，或者我哋都要距離可能起碼兩尺甚至乎一米嘅距離。哇！未試過踩咁多條線，有啲緊張，有啲驚。有時唔係淨係睇燈咯，睇車咯。頭先嗰個的士就示範咗啦，佢衝咗出黃格噶嘛，係啊，即係佢有可能會衝埋噶嘛，其實都。咁同埋即係可能要留意一啲大車都有好多盲點啦，貨車啊、巴士啊，咁盡量就喺佢前面或者喺後面，就唔好喺佢側邊咯，因為你唔知佢一轉彎嗰陣時咧，佢需要嘅角度比較大嘅。好多時出一啲交通意外，無論係行人或者係單車，都係因為喺大車停咗喺隔離而佢轉彎出事嘅。因為你有坑渠，我自己唔會埋坑渠。哇！我未試過可以在這條線路行嘅。我想問高速公路咧個 definition 係講緊邊一隻高速公路？因為我成日見到啲農場道又踩單車嘅喎。佢呢度牌綠色嘅話咧，就一定係唔踩得，因為佢係代表快速公路。唔俾踩單車嗰啲單車禁區，通常都係一啲嘅行車天橋啦，又或者係行車隧道，同埋一啲高架嘅道路嚟。一般都係車速好快嘅位啦。其實單車不一定要靠左，你可以是佔條線的中間的，個目的就是令到其他車輛都看到你，我看到後面有車了，所以我才靠左一點，然後我給手勢他過，我就會發覺其實司機是很開心的，司機就不會嘣一聲過我們的，通常都是慢過我們。以往如果我們靠左，反而司機就會一定會過我們，因為我們靠左嘛。他過我們的時候，有很多時候他如果心急，他可能是距離我們一尺或者兩尺，其實都是一個危險距離。哇，好凳啊！去到盡頭轉左，咁就出翻去煤氣股同牛棚，咁就係十三街噶啦。啊，好，
好近啫，咁樣。好近嘅，有單車就好近嘅啲地方。呢個手勢做俾邊個睇噶？做俾後面嘅車睇。咁樣就係靠右。係啊，因為如果我舉高手向左，我就係轉左嘛。咁但係我而家係想直去嘛，咁我要俾後面知道我唔係轉左咯。咁就會打呢個手勢咯，係啦。因為睇呢條路好似好大機會轉左咁樣。係啊，通常係㗎，直去嗰啲通常行右邊㗎啦，應該。哇！一次次行到出條咁闊嘅馬路咧，就有啲驚啦。你覺得我適唔適合踩單車出馬路咧？咁樣。如果今日同你踩完，我就覺得好好啊。咁所以基本嘅功力都是夠的了，可能是一些道路上即是標誌啊，到底應該怎樣停啊，是那些經驗再累積一下應該都很好，都很夠。我大概用了半年時間左右，就在自己土瓜灣區比較靜一點沒那麼多車的街道上練習了，然後我九月才正式開始真踩單車上班。上海街就練小巴埋站，小巴載客，彌敦道就練怎樣跟巴士或者不跟巴士來到行就安全地。虽然 Herman 话 Sam 技术同路面知识都足够踩出马路，但因为同其他道路使用者嘅沟通经验未够，所以都建议 Sam 喺内街练多一排先踩去其他区，试一次踩单车翻工呢个重任，唯有交俾有车牌、平时又揸开电单车翻工嘅摄影师 Road Bike 经验近十年阿凯，单车爱好者 Tony。佢真系好唔自然啊，笑死，好有包袱啊佢。如果你真的想用單車嚟當交通工具咁樣咧 ，Herman 佢就建議過咧，你第一步其實你首先要知道自己嗰條路線係點樣啦。咁你個路線我哋可以用 Google Map 嚟睇到嘅，但係 Tony 我想問一下咧 ，Google Map 睇唔睇到邊一啲位係踩單車？你會係睇行人嗰、那個嗰條路線，定係行車嗰條路線咁樣？我會睇行人嗰個多少少，因為佢會教你一條行行人路嘅方法啦。咁其實有行人路喺隔離嘅車路咧，大部分都係可以踩到單車嘅。咁嗰個可能反而準啲。Justin 佢話有啲高速公路或者高架嘅上唔到啦，所以我哋行咧就會行中間嗰條。睇先，呢條叫做咩咧？雲光道。即係你會揀可能同一個方向。隔離嗰條內街冇咁多車，就唔係主要道路嘅地方嚟踩單車啦。跟住咧，沿住雲光道就可以喺觀塘碼頭搭珊瑚海去過海，去到西灣河個碼頭啦。咁咁啱咧，我之前有拍過珊瑚海嘅渡海小輪故仔喎，大家有興趣可以睇下嘅呢一個。會唔會其實好極限咁樣咧？我自己覺得應該係冇問題。即係因為我睇過一次，就好似係大概連埋搭船嘅距離就好似12公里度咁。新市鎮同埋市區係隔重山，即係真係有個山隔住。咁又咁遠嘅，其實的確未必有人真係會由頭踩到落尾。咁但係會唔會我哋可以做到係令到單車同埋鐵路嘅嗰個模式是可以做到咧，即是將兩者嗰個優勢結合咧。例如是在荷蘭全球最大的水底單車場咁啦，係講緊拍到幾千架單車，令到人係可以真係踩完架單車做駁腳之後，係可以搭到鐵路或者甚至搭到巴士去唔同嘅地方。本身呢樣嘢係就係將單車同埋鐵路嘅方式結合去發揮最大效益，尤其是單車本身係比起行路係快三倍啦。單車嘅路面需要嘅空間係比起揸車即係私家車少好多啦。佢泊嘅時候仲要係只係一架汽車嘅十分之一，即係一架私家車嘅十分之一咁細。在鐵路主導下，很多人都會以地鐵定位，地鐵去不到的地方就同不方便掛鈎，甚至不適去。踩單車的人其實基本上他是在處於一架車和一個行人之間的那個狹縫的那個中間點。可能啲人會成日話你踩單車你去到行人路你變翻行人，然之後你去到車路變翻單車，啲人覺得呢樣嘢好似唔抵得你咁衰咁樣，咁但係其實呢樣嘢根本就係單車嘅好處啊嘛，即係當然唔係話你喺行人路嗰度踩單車，而係單車本身你就係可以你落車就推，你起步你就踩。而 Sam 安排咗同樣住喺新蒲崗附近嘅阿京搭巴士翻工，睇下同踩單車嘅 Tony 比時間會爭幾遠。
到呢一個紅磡再轉車，轉咗118之後咧，咁應該就好快就柴灣嚟啦。好啦，咁其實而家我就要搭116啦，咁我就要去到紅隧嗰邊再轉架118。咁應該其實我估一個鐘頭內，我點都一定會到噶啦。哇！今日好凍喎，會唔會有影響啊？係啊。今日是全年最冷的一天，不過我們也有一個因素，就是去到觀塘呢要搭那程船，程船都是半個小時一班，所以如果我們走了那程船呢又是會等很久的。好，不過最重要是安全駕駛。我想說呢，踩單車就會很覺一件事，就是即係過馬路嗰啲咧，佢哋啲行人會直接衝出嚟咯。因為今次條單車路線咧，我哋會去啟德嗰邊就踩過去啦。由深蠔灣去啟德嗰條路咧，就係隧道嚟嘅，我就單車唔踩得，所以我而家就會推車行天橋。哇！好大啊架車！哇，是不一样的，我打了手号也好，所以是真的要看的。好，转右都是的。经常看到人回旋处踩单车是最恐怖的。有没有见过回旋处在出口还有停定？没有。没有见过，我经常看到。停定咯，去心想扑街了。我试过有一个想退回头。哦，哇，是。呢啲叫逆向思維喎。當然大家後面啲車喺度食曬花生，哇！你轉定先，大佬。咁如果你想像你係單車嘅朋友咁樣，遇著個褪後喎，咁你前面諗住冇啊，咁樣順緊去啦，咁你就撞咯。然後如果係啲大車嘅側邊，就睇下自己會唔會係喺大車嘅盲點啦。我自己少少經驗咧，一樣嘢比較容易啲睇咧，會睇到佢個倒後鏡。如果你望唔到自己隻眼咧，或者望不到自己的樣子，很大機會都是他慢掉，那你又要更加小心駕車。好，轉右要告訴人知，盡量減慢車速，因為我們要轉過去最左最右邊那條線，這裡比較多車。fit 到爆啊！現在是09分啦，咁觀塘開出嘅船咧，就係每個鐘頭嘅18分同埋48分。咁而家我哋仲有9分鐘就可以上船，算係唔錯嘅時間。我發現啲收費都 OK 嘅，成人係9蚊，單車係5蚊，我俾14蚊就過到海。咁但我平時去柴灣咧，我搭巴士啦，轉一次車啦。咁又 around 20幾蚊，我揸車隧道費加油費啊，都係20幾蚊。即刻到咗，一分鐘都唔使。嗱，咁我啱啱而家到咗呢個紅磡轉車站，係啦，跟住我要搭嘅118咧，即刻到咗啦。咁其實我花咗15分鐘咧，就到呢個深蠔灣大佬街嚟到呢個紅磡轉車站。相信應該半個鐘頭內就到啦，係啦。柴灣島係啊，就一個字咯，射咯，細絲絲都好吃力嘅，其實踩單車其實對於個人嗰個體力都幾大負荷嘅。你有冇見過人喺度踩單車啊？我暫時未見過。Let's go！ 呀，哇！啊！加油啊！搞上去！就嚟到頂啦 ，Tony！ 最後50米啊！啊！得咗啊 ，Tony！ 成功啦！啊！落斜啊！
你追我唔到啊！好，咁依家系2:13啦，应该头先系啦，我撞到同事倾神，我撞到，好似啱搭巴士搭咗唔够半个钟咋，系啊，好快啊架巴士，超快超快，咁我大概系1:30嗰阵时开始喺新蒲岗出发咯，咁而家我行10分钟翻到去，即系话可能我成程都唔使用1个钟头时间，方便。巴士好，巴士正，好啦，我冇其他嘢讲啦，就咁啦，拜拜。Hello， 哇，我哋成功喺开会之前翻到嚟喎 ，Tony。未開㗎嚇入邊。佢對於踩單車翻工呢一次試一次，你點睇呢？我而家今次用咗大概個半鐘左右啦。咁其實唔係爭好遠嘅，比起我就咁搭交通工具，即係可能多3个字，多半個鐘，我都會幾想踩單車翻工，因為我之前唯一會踩單車嗰陣時咧，就係翻學，咁又代步，咁學校又得沖涼啦，又得俾你換衫啦。咁然後成段都係平路啦，咁其實嗰陣時好適合踩單車，咁呢度就都係爭少少就係柴灣嗰段斜路，就真係會係咯，要有搞上去嘅精神。好，咁我哋去開會啦。好啊，好啊，行。準時啊！大家好，大家好。我想問斜路你點踩上去？用腳踩咯。哇！多謝。你哋會不會覺得好癲啊？即係可能踩單車翻工。癲啊！癲啊！本身係諗住我踩嘅。你就算啦，但好勁啊！我哋除咗行路翻工之外，而家有新一個就係踩單車翻工。好彩係你就通，因為你帶起咗個潮流。正常我是代表住即係好多駕駛者的實況，即係單車同埋汽車好像個道路使用權是公平的，咁但是都危險咯。第一啦，送外賣車啦；第二就是伯伯婆婆揸即係踩單車咧。佢嗰種忘我的心態是很勁嘅，逆線啦，打橫咳啦，然後突然間衝出嚟啦，呢幾個情況我都幾常遇見嘅。逆線包括啲彎位啊，咁送外賣就會左穿右插啦，因為佢真的要趕單啊嘛，我都明嘅。衝燈呢下我都面對過嘅，然後架單車諗住衝埋最尾嗰、那個。即其實如果一個衝燈尾的單車遇著一個心急的司機咧，就好危險啊！好危險，所以阿 Sam 你踩單車記住小心啲，應承我。當新牌仔遇上新手路上踩單車的人咧，這個組合咧，真係有無限可能性嘅意外啊！呢一個講法成唔成立嘅咧？即係譬如佢因為本身人多車多，所以香港就唔啱踩單車噶啦咁樣。其實呢個都是一個雞先定蛋先的問題，因為香港始終嗰個公共交通蓬勃的程度是真的講到是世界第一的，其實是很快可以揸車出到市區，當然是不塞車的時候。但是本身點解會塞車，都是因為越嚟越多人揸車，但是同一時間個汽車的數量是不斷地上升，講緊係過去嗰10几年是升了成50%的所有私家車的數量。因為香港本身而家都是一個汽車飽和的狀態，其實啲車去到市區，佢一樣是塞的，因為你本身去到內街，去到彌敦道咁樣，你點樣起一條新的道路出嚟？其實你個社會越嚟越進步，你越嚟越冇可能做呢樣嘢。咁所以好多城市先會嘗試去用單車嚟到去引入翻作為一個中短途的交通具，就是因為佢想啲人改變習慣，令到佢哋唔係必要用車嘅時候都唔好用車。踩單車翻工聽落仍然係一件唔尋常嘅事，但真係試一次之後，發現單車作為駁腳嘅交通工具，好似門檻冇想象中咁高，而且由 A 點到 B 點唔再只係單純嘅移動過程，比平時搭車會更加留意經過嘅街道。我之前喺荷蘭住咗半年，所有人都係踩單車嘅，但我嗰陣仲要係顛到，即係啲人咧落級都係踩單車嘅，即係例如咧譬如佢去旅行嘅 backpack 咧，跟住好大個背囊，佢都會孭住個背囊去踩單車啦。跟住佢有啲單車喺前面有個好大嘅籃啦，跟住啲媽媽係會裝啲小朋友喺個籃入面啦。跟住譬如如果買餸啦，去超市，跟住我就會一次過買好多袋，跟住掛曬喺架單車度，跟住就揸。但係我睇 IG 咧，嗰啲荷蘭人咧去踩單車咧，情侶都可以拖手，一路拖手一路踩單車，勁 sweet 啦。跟住之後。有些人去旅行，然後會把夾放在單車上